TSI 機器咧，嗰啲都係乖乖地用翻雙離合啊，因為你揸棍波係好悶嘅嗰啲機器。係 power 咧同分咧就唔一定掛鈎嘅，但係輕同分咧就係掛鈎嘅，係嘛？你好認同嘛呢句？冇錯。50公斤係咩嚟？50公斤係一個女人要重量嘅。係啱一個人。所以咧，計好晒數，佢計好晒數嘅。係個老婆唔坐車嗰日咧，你就開心零舍精神嘅架車。俾個問題大家，如果你想買新嘅 JDM 車或者里數好少嘅 JDM 車，棍波嘅有咩選擇啊？其實唔係好多嘅 ，FL 啦，仲有 GR 系列啦，同埋我身邊呢部 MX-5 ND。咁而家我身邊呢兩部咧都係啲特別嘅車嚟嘅，都係 1500cc 棍波軟篷。咁左邊呢架係100週年版，右邊呢架咧就係偷輕嘅版本 990S。究竟揸落去有咩分別咧？同我哋上次 MX-5 嘅故事裏邊試嗰架 ND 2.0又有幾大分別咧？好多人都話好好玩個1500，揾埋陸 Sir 試下先。上次咧我哋試3代嘅 MX-5 咧。結果好多朋友留言話：點解唔試埋1500啊？咁1500冇行貨㗎嘛。咁當然後來好多朋友都買咗水貨，包括呢部啦，都係8週年車廠嘅紀念版嚟嘅，但係就啲 trim level 嘅改動嚟嘅，即係啲紅燈啊、紅頂啊。但係另外一部就真係機械上改得多少少嘅。我一路都想試嘅1500，到我揾嘅時候先發覺，哇，都好多個 version 嘅喎 ，ND1、ND2、ND3 嘅喎，宏益賣緊嗰個就係 ND3 嚟嘅。即係4年出嘅版本嚟，呢一部咧就係21年出嘅版本。呢位朋友就係大概係舊年買翻嚟，即係都係二手車嘅，但係個狀況都好好啊。我諗日本人用車真係唔會太過誇張，再加上你頭先好精警嗰句，呢啲車都唔會飛得去邊嘅。斯文仔玩嘅車，斯文仔啊！咁但係真係比較啦，2.0去到1.5，專玩 MX-5 嘅朋友咧就話1.5過癮啲嘅喎。佢個道理就係雞雞盡啊！絕對係啊，因為我哋上次試嗰個2.0咧，係一個前期版嚟嘅。係啊係啊，佢嗰部機器咧，你單睇嗰個 spec 咧，你睇唔到啲咩嘢喎？你覺得馬力又 OK 啊，扭力又 OK 啊。係啊，但係佢唯獨是咧就欠缺上高轉嗰個爽快。佢又夠力嗰個慘喎。嗱，如果你唔夠力嘅話咧，你係死人死人啦，一路就進雞一路等佢，最多上得遲啲啫，係咪？係啊係啊。佢唔係佢夠力啊，佢砰一聲上咗去中間嗰度。係。你砰一聲上到中間，你等唔等後邊嗰段咧？你唔等你就轉波啊！轉波之後啊，佢有夠力喎。於是乎咧，你記唔記得我講過啦 ？TSI 機器咧，嗰啲 Direct Injection Turbo 機器，德國佬最中意嗰啲咧，嗰啲都係乖乖地用翻雙離合啊！因為你揸棍波係好悶嘅嗰啲機器。上一次嗰部機器咧 ，exactly 呢一種嚟嘅，好奇怪，萬事得咧。喺德國嘅評價特別高喎，即係德國嗰啲書啊、啲車迷咧，佢好中意佢，於是乎咧互相影響啊嘛。哇！你讚我啊，我就喺呢方面就做多啲努力啦。結果佢越嚟越令到啲德國人好中意，但係嗰種中意咧，坦白講，你再配個棍波落去咧，就似乎就格格不入。但係調翻轉頭，你換咗架1.5咧，就真係你唔夠力啊，唔夠力嘅盡雞啦，盡雞等佢行多啲上去啦，上去先轉波啦。嗱，呢個咪樂趣所在咯。其實係最簡單嘅原理咯，即係嘛？你唔夠力咪踩高啲咯。即係早期嗰個版本就係洗嚟洗去都係面嗰浸咯。你永遠摸唔到佢底嗰浸喺邊，因為夠力噶啦嘛已經。我今日揸呢一部咧，唔係個速度快嘅，但係嗰下波盡嘅感覺，我係覺得幾過癮。同埋呢10幾20年，我接觸嘅萬事得都係有同一個特性嘅，就係永遠都係個底盤叻過個引擎。揸架1500又好，2000又好。你好難去用個 engine 去逼迫到個底盤咧，係出咗真功夫出嚟。永遠都係留好大截嘅 reserve 喺度。我自己覺得咧，喺香港嘅呢啲山路咧，同其他我喺開場白嗰陣時講3款嘅 JDM 你買得到嘅棍波，即係包括 FL5 啦、呢部啦，同埋啲 GR 系列嘅。咁呢部可以講馬力係最細啦。你覺得係咪練車嘅一個好選擇咧？你話如果講到練車咁鄭重咧，就即係好似即係爸爸幫個仔揀咁樣啊！呢架咧就好似係超咗少咗班，但係我覺得係你考到棍波牌，你又想好安全又好有趣咁樣去提升駕駛技術咧，的確係一個好嘅選擇嚟嘅。嗱，起碼後轆車
佢俾翻啲軚感，雖然電軚嚟嘅，好似我哋成日強調美碌車嘅樂趣喺邊，就係個軚油同轉彎嘅關係啊嘛。咁呢架係做到嘅，仲要係唔快之下做到。呢一架就似乎係單純少少嘅城市，令你純粹感受輕低馬力足夠就夠啦嗰種嘅駕駛樂趣，仲要後轆，因為而家你去到德國呢個後轆車已經好電子化㗎嘛。係啊。即係你好難再揾翻 original 嗰種味道。即係你唔好覺得淨係講呢個咁嘅直插式波棍啫。係啊。歐洲人咧喺90年代中後期已經放棄晒啦。係啊。其實佢 idling 都喐㗎啦，已經。話俾你聽，佢有生命嘅。係啊。即係我都唔明點解會咁樣嘅，佢哋覺得呢個可能係太古老、太唔文明啦。所以你見到嗰啲寶馬3系嗰啲，就算嗰支波棍同個波箱距離得咁短咧，佢都揾一條短短地嘅 cable 冧住。係咪？死都唔用咁高。一定要將佢獨立咗出嚟。咁啊獨立咗出嚟，好似好文明咁樣啦，變咗一個 control 嘅 console 嘅一部分啦，而唔係一個機械引擎嘅延伸。但係問題就係，喂，你有冇諗過其實啲消費者或者啲駕駛人中意咩嘢嘅咧？所以日本人咧中意捉呢個心態。到咗話今年咩啊？你睇下日曆2025年啊，佢一係唔做手波，做手波 FR 都仲係直插式嘅。喂，好多嘢喺日本人嗰個 mindset 裏邊就係我要做翻 original 嘅嘢噶嘛，即係啲味道係應該咁噶嘛。無論係刀啊、碗啊、畫啊，即係都係我要做翻古製嗰種手法去做新嘅產品俾你。咁所以呢架其實如果作為一部換味車咧，你話20幾萬，而家可能要25以上啦，平又唔真係好平。但係如果你真係想話，我又唔想買部求其二手車，不如喺日本買部翻嚟啦。其實20零萬一部新嘅車接近新啦，其實都合理啦。係啊，好 OK 啊！我覺得呢個價錢，用一個玩樂車嘅角度嚟講咧，其實係咁嘅價錢冇乜選擇添啊。其實個前提係我真係中意佢比較原始啲嘅一隻揸車嘅感覺。但係佢又唔係原始到話乜都冇啊，電窗都唔會有啊，電鏡又唔會有啊。佢都係一部你可以日日用嘅車嚟嘅喎。不過佢個駕駛感係比較原始啲咁解啫喎。1.5、2.0都試埋啦。其實我覺得2.0同呢一部1.5係好似嘅，只不過個 power 個差別有幾大嘅。係真係要你揀俾你個仔嘅車，你會揀2.0？我係好難揀，點解咧？因為我記憶之中我揸過嗰部2.0咧，係前期嘅。前期啊！嗰部咧要嚟做軍波咧，其實係我覺得係冇乜意思嘅。係。但係據聞後來咧，佢就都聽到客戶嘅聲音啦，將嗰個引擎咧願意上高轉。咁但係我未試過。係。我只可以咁講，如果嗰部機器嗰個性格同呢部好相似嘅話咧，就真係睇技術啦。如果你技術有翻咁上下咧，可能你覺得2.0會更加過癮。但係你話如果你話齋要嚟鍛鍊下手車啊，提升下技術咧，其實呢架1.5咧係一個更加好嘅起步點。係，但係今日同場仲有另外一部喎。係輕量版嗰部犀利啊！竟然可以一部咁簡單嘅車裏邊仲可以挖幾廿公斤肥豬肉出嚟嘅，都唔知佢點解做到架車仲只有990公斤。你知唔知啊？你叫我減20-30磅易啦，叫你減20-30磅好難嘅。都幾明顯㗎，路上我明顯地嘈啲嘅成架車，即係胎噪係明顯大嘅。呢架仲要係條胎係仲要窄過頭先嗰架，因為頭先嗰架咧就係個車主朋友換咗大1寸嘅胎鈴，胎面亦都闊咗嘅。呢架就真係 original 啦。咁你見到呢啲嘅都可以咁樣偷埋？咦？冇發現啲？哇！偷到咁樣啊！所有裏邊嗰啲軟熟嗰啲嘢冚唪唥掹走晒啊！我睇資料就話，即係引擎蓋啦，呢啲 dashboard 裏邊嘅嘢啦，門壁裏邊啦，真係點偷咧？最少應該有30公斤嘅減輕咗，即係比起我部嘅 S Leather Package 好似係叫最多應該有接近50公斤嘅。但係個重點反而係呢架車個底盤係 set 過，個軚盤嗰個電軚係 set 過。我就覺得呢架過癮啲咯。係啊，即係雖然係好微細，佢個鈴細咗啦。細1寸啦，同埋用咗斷鈴啦。係啊，呢個 race 嘅斷鈴，即係輕咗啦，胎到厚翻少少啦，感覺到個懸掛咧係精細啲嘅，舒服啲嘅。係舒服啲嘅。咁啊，當然係避震彈弓都係 upgrade 咗㗎啦。咁窄胎亦都令到個靈活性係好啲啦。唐太嘅 feedback 啦，亦都係 upgrade 過啦，所以翻嚟嘅感覺都係準啲嘅。至於嗰個 upgrade 過嘅內容咧，我哋真係查唔到，因為萬事得又不嬲都係咁樣嘅，即係唔講得好仔細。
可能要等啲專家話翻俾我哋聽啦，真係。根據我成日都查呢個汽車技術資料，幾十年以嚟咧得到一個結論咧，就係萬事得咧大鑼大鼓講嗰啲嘢咧，睇真啊，實係冇乜嘢嘅啫。但係咧有好多好精妙嘅嘢咧，佢又唔講嘅喎。係一間咁奇怪嘅車廠嚟嘅。但係點都好，齋上嚟老土講句啊，呢架真係行雲流水嘅喎。連頭先阿 Kenneth 第一次坐都話：誒點解呢架感覺輕過我架？我話 Kenneth 你唔係高得咁緊要啊嘛，坐你都感覺到。其實都係感覺到嘅喎。係坐得咁。我淨係覺得呢架係舒服過頭先我架啲，唔代表佢嗰個彎路極限係低咗嘅。反而我頭先揸呢架咧，我係覺得過癮啲添。嗱，個引擎嘅特性係一模一樣嘅，同頭先嗰部係純粹嘅底盤同偷輕嘅啫。MD 呢個系列嘅總工程師，咁佢都講過啊 ，power 咧同分咧就唔一定掛鈎，但係輕同分咧就係掛鈎嘅，係嘛？你好認同嘛呢句？冇錯冇錯。但係亦都係可能汽車工程師裏邊好難做嘅嘢。其實汽車工程師係知道呢樣嘢嘅，係。只不過後來咧，就因為啲安全啊啲咁樣嘅嘢咧，仲有啲 marketing 計數咧，係啦，嗰啲咁嘅豪華設備啊，係啊。咁於是乎你整重咗之後點算咧？咪加翻大個馬力啦，係。起碼你都挽回其中一部分嘅損失啦，就係加速度力量個損失啦。但係唔代表你加大咗個馬力咧，係完全可以cover翻你個重量增加嘅損失嘅。係。其實工程師係知道，只不過係冇辦法咁解。係，都唔係佢哋話晒事嘅時候啊！我覺得如果咁樣今日 A/B test 咁樣比較咧，兩條胎都靚嘅，其實兩套拎都靚嘅。呢套係斷拎啦，係嗰套都唔係嘢少嘅。嗰套咧係 full forming 嚟嘅，即係唔係普通嘅壓住拎嚟。係，不如咁啊，龍 Sir， 30秒講呢個 forming 嘅鍛造係點樣嘅咧？好快。full forming 有啲似傳統嘅鑄造，只不過傳統鑄造咧成個樣鑄晒出嚟。係，因為鑄造有厚度嘅限制，你唔可以鑄得太薄，因為會脆嘅。full forming 咧就係我鑄得嚟咧冇鑄到咁薄嘅，咁鑄到一個毛坯咁嘅樣子，然之後咧就再將佢加熱，再用一個好似做陶瓷轉住佢，跟住慢慢即係人鬼情未了嗰隻。係啦，慢慢掠下掠到佢成型。於是乎咧，我就可以用啲相對較為高效率、低成本嘅鑄造方法做前面嗰橛。係咁咧，後邊經過少少加工之後咧，又得到類似斷拎咁緻密、咁輕嘅嘅效果，所以你冇睇話，喂，不如我點解唔用斷拎？喂，貴㗎嘛，大佬！而家好多你見到啲中高價嘅車啊，歐洲車啊，原廠配置嘅拎咧都可以用 full form。咁呢套990嘅斷拎都真係唔係嘢少嘅，聽聞4個轆減埋有3.幾 kg， 都多㗎其實。人人都話咧個拎減1 kg 咧就好過你嘅車身減1 kg 好好多，個效果多幾倍。因為個拎除咗係嘅車身總重量一部分之外咧，個拎仲要轉㗎。係。個拎一重咗嘅話咧，個旋轉慣性大咧，你令到佢轉需要嘅力量都多啲。所以就係今日同場揸嘅時候，同一條路，同一副引擎，就係大拎細拎，轉速大家都係飆得咁快㗎啦。但係個速度明顯呢部係快啲喎。但係頭先我所講嘅流水行雲式咧，我真係覺得好有趣。即係點解會咁乾脆利落嘅咧？每個動作都。佢又唔係拖泥帶水嗰種，冇任何多餘動作。係啦，冇任何多餘動作，點解會咁？佢即係減咗咁少重量，個差別大得咁緊要。當然，我相信個懸掛亦都有關係嘅。你自己覺得咧，係咪你揸過最有趣係呢部咧？其實係啊，其實早期嗰啲咧個車架真係太能啦。大家而家都係欣賞個情懷啫。係。以今時今日嘅汽車標準咧，ND 咧先至係一架，無論係安全或者操控咧，都應該係需要呢一種咁樣嘅剛性嘅車先似樣嘅。咁但係問題就係，去到我哋上一次試過 ND 咧，嗰部 N 展真係配合唔到啊！今次咧換翻呢一部咧係細啲，咁細啲即係話個車頭都輕咗啦。車頭都輕咗，係啊。咁又可以俾我哋進雞嘅時間長啲啦，同埋咧佢將嗰啲任何可以偷嘅位咧，全部偷輕晒。係。咁令到個車冇半點墜肉啊！咁啊真係好好玩。咁我今次揸上嘅時候咧，有一個好大分別就係我坐多攝影師之後咧，我感覺都係唔一樣。係啊，你冇睇少你知唔知啊？佢唔多唔少偷50公斤，你知唔知啊？50公斤係咩嚟啊？50公斤係一個女人嘅重量嚟。係啱一個人。所以咧，計好晒數。佢計好晒數嘅。係。佢老婆唔坐車嗰日咧，你就開始零舍精神嘅架車。可能係咁樣諗出嚟嘅。我都幾佩服萬事得嗰班工程師。即係佢哋 tune 又唔係真係揾個 power 去 overwhelm 成件事啊！
佢就係覺得夠就得啦。你玩嘅車，你係玩嘅細節，而唔係玩個力量。呢樣嘢我係一路都好 buy 萬事得嘅。佢即係佢哋做車嗰個方向。有一個傳聞仲講添啊，即係當年 ND 咧要出嚟嘅時候，車廠係想淨係做1.5嘅。咁當然唔得啦，你都估到啦。1.5你賣去邊度啊？如果呢個傳說係真嘅，咁呢架先至係最 original 嘅 MX-5。而家呢一部990S 咧，就更加係同第一代 NA 只係相差30公斤嘅，係有啲追源溯始嘅搬明嘅方法。你覺唔覺得底盤有啲似第一代 NA 咧？當然嗰個車架剛度就已經唔一樣啦，啊，柔軟度有啲似，柔軟度係啊，但係個精準度咧，呢部係兩個世界。但係你覺唔覺得件事好得意？一兩個車今日同場試咧，100周年版咧個軚係快啲，扭入去嘅動作好快。呢部咧其實都快嘅，但係就冇咁誇張嘅。係咪真係同佢嘅重量都係有關係咧？我覺得嗰個100周年版咧，好似每一樣嘢都係硬咗啲啲，所以各樣嘢俾你嘅感覺咧係 sharp 啲嘅。係呢個咧，反而你同佢溝通咧，好似個世界變慢咗咁樣。你有啲 input 俾佢，佢消化咗俾翻你，但係成件事咧，你係足夠有餘去應付啲彎角嘅。但係你溝通嗰個細緻度係多咗，甚至乎個車尾嘅喐嘅方法咧，呢架都係容易啲出現，同容易啲把握嘅。咁嗰架咧就係穩啊！咁當然你其實揸得再快啲，其實佢都有 SD 都係會揈你入彎嘅，都會嘅。呢架咧就成個動作包括埋個 body roll 之後，我就覺得成個過程係好容易預計到同知道佢做緊乜啊！所以我覺得好有趣，同埋好似頭先你所講，就係每個動作有個細緻度嘅時候，佢唔會突然啊！咁唔突然，咪真係流水行運啊！呢架990S 咧就唔係限量嘅，不過係特別版。兩部車，你係咪中意呢部多啲咧？係啊，因為呢架都係要嚟玩樂啊，要嚟中意佢嘅操控嘅。所以你話喂，好少少啊，隔音物料減咗啲啲啊，呢啲咁樣嘅軟腍腍嗰啲可能掹走咗，有啲都唔重要。加上佢本身都係開篷㗎啦，即係冇乜關係嘅。你睇下佢人哋嗰啲911嗰啲 RS 啊，整條帶俾你升降窗啊，仲要加你好多幾廿萬。佢真係可以捉住買萬事得 MX 呢種心態嘅人啊，本來已經唔多啦。買得呢種車嘅話，其實一定係追求某啲嘢。佢再喺呢方面咧發展到極致，俾個特別嘅 option 俾佢揀。但其實大家要認呢架車好容易認嘅啫，藍色嘅頂棚，裏邊呢啲車廂藍色嘅裝飾，再加上冇個大 mon 嘅，就基本上係一定 990S 嘅。當然仲有藍色嘅 Brembo 嘅卡鉗啦，亦都係990S 獨有嘅。今時今日你買車咧就多元化，咁嘅價錢你可以買好電子化嘅，成部一部識得行嘅手機咁樣嘅。你想正本清源揾翻傳統駕駛嘅樂趣咧，以前咧就可能係啲好貴嘅跑車先會有機會揾得到。咁萬事得就喺呢方面咧，就滿足下一啲有呢種需求嘅顧客。同埋我都想補充一句啊，到結尾之前，呢部1.5咧，當然馬力唔係大嘅，即係唔可以登堂入室添啊！好老實，如果喺今時今日嚟講，扭力1000 cc NA 你就係咁多就係咁多嘅力，但係你話個引擎嘅上落係快速嘅，咁所以如果你真係想真係 enjoy 好活躍、好跳動嘅引擎，呢部係 OK 嘅。其實Direct Injection做高轉係好難嘅。而家呢部可以做到6-7千轉咧，其實係擺咗好多心機內做。所以點解之前嗰部2.0又慳油又好力，但係啲人覺得唔過癮？就係因為佢係一部好好嘅 Direct Injection 機器，做啱晒，有效率有扭力，但係就冇嗰下衝刺感啊！咁所以萬事得喺佢 facelift 之後咧，就更新咗版本，就補足咗呢一方面。係難嘅，因為 Direct Injection 你擠油出嚟嗰個動作咧，係喺個空氣入咗去嘅氣缸入邊。你唔同話 Port Injection 咧，係早擠定咧，就係冇需要時間啊嘛。係啊，所以 Direct Injection 你叫佢做得慢，中段扭力好咧，間廠都識做。你做到有高轉數就難嘅。同埋咁高減速比嘅 Direct Injection Mass Production 嚟講啊，都係唔多見。係啊，13係真係好少見嘅。
通常死啦！我成日身痕咧，真係我冇換部 ND。冇 ND 好㗎，又好玩又安全。呢啲老友真係，唉，真係好㗎。成日叫到我哋唔好身痕。今日揸完咧，我一痕係又再多啲嘅，我真係。馬力當然唔可以同我部 Megane 比啦，我啲速度啊、刺激感，但係真係好細嘅，你玩得。好似你玩啲 high end 音響，又要玩埋線，又要玩埋電源，仲要玩唔同嘅膽線，都要揀啲古董線，係要玩到咁細，你先 drop 我個味道啊！即係呢架車好老實，單純規格係你唔可以同啲 FL 啊、嗰啲 GR 比㗎啦，即係兩件事嚟㗎，係兩種嘢嚟㗎。咁但係FL 嘅日本車又開篷，又可以幾盡情咁樣揸，又真係好少。因為到咗近呢10年8年咧，好玩嘅車咧，嗰個調教都係偏重於俾部高性能嘅機器放咗落部車度，然之後調硬個 suspension。係，已經係成為一個固定嘅 formula。係。而呢一架咧係反其道而行。係。細 engine，舒服嘅懸掛，但係又偏偏好好玩。而且咧，當你用一啲咁斯文、咁精細去營造出嚟嘅樂趣感咧，將來個保養維修費一定係唔高。長揸保養維修成本低啦，同埋咧 keep 得耐咧都唔成咩問題，因為佢本身損害到嘅零件就唔多。我諗連啲杯士都平好多啦，都唔想問啦，換得係咪先？因為你而家老實講，力量速度係好廉價嘅。如果你喜歡嗰啲嘅話，你大把選擇啦。大把係。如果大家仲想我哋試乜嘢嘅 JDM，咁就留言話俾我哋聽啦。仲有就係你哋可以留言講下1500嘅 ND， 如果你揸過係咩感覺啦，可以分享下啦。啊，咁呢位老友就好難得咁同我講話，梗係買部啦。佢唔係叫我買，點講？我個仔話買，我都會支持佢呢個，安全啲啊！我諗上好少有啲咁嘅 statement 嘅。嗱，我哋呢輯嘢唔係廣告嚟㗎，唔好成日話我哋賣廣告啊！我哋真係欣賞呢架車㗎，老實。咁記得subscribe YouTube channel 啦，仲有Facebook IG 啦，comment like and share， 仲有我哋嘅會員，我哋啱去睇完戲啦，咁就好開心啦，第一分。有興趣就撳個加入掣，成為我哋會員啦。OK。